喂，大家好，Hello，又係我博士扮嗰個。今日分享翻一個我哋成日都會遇到嘅情況嘅，就係大家有冇遇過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咧，英文發音唔係好健全啊？即係唔知點解硬係發歪少少嘅。咁嗱，好多時咧屋企人發音錯咧，你都未必會介意嘅。我相信你啲姨媽姑爹阿叔咧講錯英文，你唔會介意啦，係咪？咁同事啊更加算把啦，係咪？仔女就可能好嚴啦，要睇晒小叔叔喺度撚嗰啲英國 British accent 嗰啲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身邊嗰個男朋友係長期都發音發歪晒，大家又覺得點呢？個故事係點樣呢？就係佢揾我就傾偈就呻，OK？佢就話：喂，我男朋友呢，成日扮晒嘢，又要講英文啊，每句即係啲中英夾雜就香港人習慣嘅啦，包括我本人都係啦。其實甩唔到嘅，其實香港人嘅特色真係甩唔到。你試下同國內朋友啊，佢哋就好少嘅，係咪？到你同鬼佬就更加，我暫時未遇過外國人咧係可以夾啲廣東話啦。咁但係我哋香港人咧一定係嘅。好啦，咁佢就成日喺度演兩句英文就錯嘅，例如咩咧？咁啊最近去買嘢喎，咁啊喂，攞啲嘢嚟 scam 啦咁樣。咁佢話喂，唔係 scam 啊，係 scan 啊。咁佢話：超你使唔使喺度啊？喺度執呢啲字啊，scam you 啦，係咪？咁就算啦。咁呢啲都係佢兩個人拍拖嘅事啦。咁樣咁跟住咧，佢又有個尷尬位係咩咧？佢又會讀錯人哋啲名嘅，即係一班朋友聚會啦咁樣。喂，nice to meet you 啊，Jeremy 啦。咁佢就會喂，nice to meet you 啊，Germany 咁樣讀嚟讀去都讀唔到 Jeremy。咁都有嘅，咁好攞噶嘛，四五個人望住你，而人哋係唔會改正你噶，係咪？人哋唔會 correct 你噶嘛，咁咪一齊 Germany 咯。咁佢就覺得面都有少少紅咁樣，咁佢唔覺嘅，佢男朋友唔覺，可能好靚仔啊，或者好多腹肌啊。咁另外就有陣時咧，啲群組又係串錯名咯，係咪？人哋叫 Brian。咁佢就會喂阿 Brain 點啊咁樣。嗱，呢個係多嘅，有陣時咧我哋喺工作上面啲 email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啦。喂 Dear Brain 咁樣，咁啊 Brian，OK，咁有嘅。咁但係你話係咪佢揾我問我點算？咁我話你唯有同佢 feedback 嘅啫，你話翻俾佢聽咯咁樣。咁佢話佢有啊，但係次次咧都會好似鬧交咁樣嘅，即係起晒槓嘅，話喂你使唔使喺度執我啲字啊？你好叻啊咁樣。咁我哋個個都唔係好叻啦，係咪？我哋個個都唔係 native 啦，或者亦都冇需要追求到蕭叔叔嗰種 British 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有陣時你錯啊嘛，嗰啲咁人哋唔係叫 Germany 啊嘛，咁就問我點算？咁我就唯有同佢講，我話咁樣啦。第一 ，OK，你就坐低同佢認認真真 feedback 一次咯。你話阿男朋友啊，你啲英文咧真係錯晒啊，真係講錯晒啊，唔係 shitdom 啊，唔係我哋幾時 upgrade 嘅 shitdom 啊 system 啊，係咪真係錯啊嘛？有啲位咁咯。咁如果佢真係起晒槓，你咪話俾佢知嗰個困擾喺邊咯。即係有陣時好困擾啊，同你出街咁樣，尤其是係講場啲名咁樣，或者你可唔可以試下唔好講英文啊，收聲啦 P， 咁你唔好講英文咁樣。咁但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你就要諗係咪應該為呢啲嘢鬧交或者分手咯，都幾無謂啊其實。咁係咪？坊間好多時啲人都亂咁噏噶啦啲名。嗱，好似我哋有個天王補習天后咁樣，咁叫阿莊，咁佢唔中意叫阿莊，但係佢串阿莊嘅 ，OK，Jon 係咪？咁但係分開叫做咩莊 N 咁都得嘅。咁但係呢個有個故事，有個典故喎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？幾年前咧有單嘢啦，咁就有個家長就寫信去投訴，就同阿校長講，佢話喂，我個女咧個名叫 Joanne， 串法係 Joan，Joanne， 你個老師咧識唔識英文㗎？堅決讀阿莊。咁咧個老師就教佢話：喂，唔係啊，讀阿莊啊咁樣。咁呢單嘢到最後個校長會撐邊個啊？係咪？你撐你嘅職員定係撐你嘅顧客啊？咁梗係撐個客啦。咁
咁梗係叫阿做 N 啦，冇所謂啊。嗱，我唔係咩英文達人啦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個社會係咁啊，冇所謂。咁所以我就同我呢個女事主講，你唔好咁介意啦，冇所謂噶 ，poster 都咁寫啦，做 N 冇所謂，真係嘅，你咪一齊錯咯，一齊錯，一齊叫佢 Germany 咯，叫下叫下，可能 Jeremy 都覺得自己其實應該叫 Germany，冇所謂嘅。咁我唯有係咁勸佢咯。咁睇下大家有咩諗法咯，讀者聽眾們有咩諗法喺留言度啊，分享下有冇遇過啲類似嘅經歷啦。我哋呢個台咧，即係都會周圍搜羅下啲情情塔塔嘅故事分享下嘅。咁啊，幫下大家就唔使自己揾啊，我揾我讀，大家嚟分享下。Thank you，拜拜。